職業病啊，冇辦法。OK。巴士車廠咧，我相信有好多巴士係等緊我哋。咁我哋咧就去到盡可能唔好走散，巴士廠裏邊啦有關係。做咗導遊而家。咁我哋影完相就因為啲時間緊迫，多謝各位合作啊！好，我哋 Happy Wedding 好唔好啊 ？OK，1 2 3。Thank you。小心啊面！Happy Wedding。